全世界唔同嘅影展啊，電影節嘅一個平台叫 Film Freeway。咁我哋咧就去 Film Freeway 個網站嗰度睇下啦。咁就係咁樣嘅。咁你見到啦，就你可以見到有好多唔同嘅 film 嘅 festival 喺度啦嚇，唔同嘅電影節啦，你可以去參加啦。咁亦都可以去 search 啦。咁咧就譬如話因為我自己咧其實有做卡通片嘅，亦都有做video art。咁呢兩樣嘢係兩樣唔同嘅嘢嚟嘅，但係咧都可以參加到 Film Freeway 嘅一啲嘅影展嘅，因為咧其實係有好多唔同各種各樣嘅影展嘅，其實呢個世界咁好多都可以喺 Film Freeway 嗰度咧直接去做 submission 做提交啦，然之後去參加嘅。咁如果譬如話 video arts 為例啦，咁我哋可以 search 下 video arts 啦，咁跟住撳 enter，咁然之後咧佢就會揾咧而家譬如話我而家淨係想咧參加咧open 緊嘅 video arts。即係話咧嗰啲嘅電影節咧係而家接受報名嘅，咁我哋就揀 open only 啦。咁就可以睇到咧video arts 咧有乜嘢嘅電影節係相關嘅咁樣咯。咁如果譬如話你揀到一個我覺得好有興趣嘅喎，咁我哋就可以撳入去睇下咁樣。咁譬如話舉個例啦，係呢一個咁樣啦。咁我哋就可以撳入去睇下係咩嚟啦。咁佢就會話俾你聽咧嗰個報名嘅費用咁嘅。咁通常咧呢啲嘅電影節咧就有兩個嘅報名費用嘅，一個咧就 standard， 即係話佢係就咁收你嗰個錢啦。另一個咧叫 Gold Members。Gold Members 嘅意思就係話咧，如果你係喺 Film Freeway 裏邊 join 咗一個 Gold Member 嘅身份嘅話咧，即係每個月好似唔知10蚊8蚊美金咁樣嘅。咁你參加呢啲電影節嘅時候咧，你就可以用 Gold Member 嘅身份，咁通常咧就會平一啲嘅啦。你見到譬如話舉個例呢一個啦，咁就65蚊美金就變咗57蚊美金咁樣嘅。咁如果你想參加咧，你就喺度揀翻咧你想參加嘅 project 噶，即係譬如話我又 upload 咗啦Nursing Home 啦，upload 咗 Magic Tower 啦，有一套卡通片啦。咁譬如話我想參加 Magic Tower 嘅咁樣啦，咁咧揀落去，跟住咧然之後 add to cart 同埋 check out 啦。跟住咧，你就會見到一啲資料啦，然之後咧，最後係俾錢咁樣啦。咁好啦，當然我哋而家就唔係要參加影展啦，我哋喺呢一度嚇。咁我哋咧就睇下究竟有乜嘢平嘅，甚至係免費嘅影展係可以參加嘅。我哋譬如話拉落去最底嗰度啦，咁然之後咧，你見到最左下角嗰度就有一個咧叫做咧係 deals 嘅呢個 icon。咁你撳落去喎，咁然之後咧，我哋見到咧就有一啲，譬如話影展係個報名費係50% off 啊，或者係70% off 啊等等咁啦。咁我哋咧見到右邊呢一度咧有一個 percent 嘅 icon 嘅，咁我哋就撳落 percent 個 icon 佢，跟住咧你就會拉落去咧，會見到咩咧？會見到咧有一啲可以免費參加嘅影展嘅嗱，entry fee waiver 嘅意思即係話咧免除咗嗰個報名費，咁你就可以咧見到，咦原來有一啲影展咧，其實可以免費參加嘅。咁譬如話呢一個咁啊喺 Folkestone 嘅 Film 嘅 Festival 咁樣啦，咁我哋撳 redeem，跟住咧佢就會彈出嚟咧，話俾你聽咧究竟邊啲係免費咁嘅。咁就會係嘅，譬如話呢個 Wiley曲啦出現嗰個咧先至係免費咁樣啦嚇。咁我哋就再試下撳另一個啦，譬如話呢個咁樣啦，呢個咁我哋又試下撳 redeem 啦。咁我哋見到咧，咦原來佢呢一個咧就全部嘅影片嘅分類咧都係免費嘅。咁如果譬如話我哋又揀翻我哋想參加嘅 project 係咩啦？譬如話今次我係唔係submit 卡通片嘅，我係 submit 個 video art 嘅。咁我揀 Nursing Home 啦。咁我呢個之前已經 submit 過啦嚇。咁譬如話是但揀一個啦，咁然之後咧再揀咧譬如話呢一個其實係 animation 嚟嘅咁樣，咁佢呢度話係1蚊啦嚇，咁我哋照撳落去咯喎，咁然之後 add to cart 同埋 check out 啦，咁
咁你見到咧最後咧其實係0蚊嘅，係唔使俾錢嘅。咁你 complete 個 order 咧，咁樣咧就已經參加咗噶啦，就係咁啦。咁呢一個1蚊咁變咗0蚊就冇乜特別啦，但係有時係一啲20-30蚊美金咁樣嘅，咁佢都會變咗係唔使錢咁參加咯，咁係幾好嘅。咁我哋講下呢個 Theme Theory 啦，即係一啲嘅基本操作啦，譬如話My Project 咁樣啦。咁咧主要其實就係咧，佢係一個影片嘅提交嘅平台嚟噶嘛。咁所以咧你自己要咧喺度即係去 submit 一啲影片上去。譬如話我呢個 nursing home 咁樣啦嚇，咁樣咧就唔好我講下我呢個卡通片嗰個先。Magic Tower 呢套卡通片啦，咁咧就參加咗百幾個嘅 film festival 喎。咁當然大部分係免費㗎啦嚇，咁就有時係可能幾蚊美金咁樣啦。咁咧就其中有6個咧就入咗圍係展出係影，即係直頭係喺個大熒幕度播過嘅。咁就semi-final 啊、award winners 啊，咁都有啦。咁其實係7-8個啦，加埋就。咁我哋睇下呢個 project 裏邊究竟有啲咩咯。咁譬如話我哋揀個 project files 咁樣啦，咁你就會見到咧，其實咧就係嗰段影片咧就已經喺度噶啦，嗰度卡通片。咁佢就呢一個咧就係你 upload 咗上去呢個系統，佢幫你儲存咗喺個系統嘅嗰個影片啦。咁咧你就要提交一啲，譬如話一個 still 嘅 frame，即係呢一個影片你是但 cap 一個靜止嘅畫面，跟住擺喺度，咁等啲評審可以睇到啦。咁究竟你有冇 subtitle 啊，即係字幕啊之類嗰啲咁樣嘢啦嚇。咁咧，亦都要啦，提交一個簡介啦，譬如話Winnie and Jack discover mystery this going 嘅 golden key 乜乜乜，咁你講下個故事嘅背景啊咁樣啦。咁咧就亦都可以將自己啦，即係作為一個 director 啦，亦都可以將啲自己嘅資料擺上去啊，咁樣有個 statement 啊之類咁樣啦嚇，咁都可以嘅。咁咧跟住你之後 submit 嘅嘢咧就係。當你做咗 submission 去唔同嘅影展之後咧，佢哋就會睇到你呢一紮咁樣嘅資料，可以 download 個 file。嗱，如果你譬如話熟悉電影嘅人啦，咁就應該會知道一個叫 DCP 嘅嘢嘅。DCP 咧其實就係有一啲嘅電影院咧係需要有 DCP 呢個 format 啦，先至可以播出到嘅。咁咧其實呢個系統嘅即係 Film Theory 咧係可以幫你 create 埋個 DCP 嘅 file 嘅，咁但係佢要另外收錢啦。咁我就唔建議 create 住嘅，尤其是開始嘅時候。點解咧？因為唔係所有嘅電影節都需要 DCP file 嘅。咁其實好多都可以就咁你俾個MOV 啊或者係MP4 佢啦，咁就已經 OK 噶啦。咁或者睇下我嘅一啲 submission 啦。嗱，我舉個例啦。你撳去 submission 咧，咁我就見到咧係我之前嘅提交嘅影展啦。咁如果譬如話我想睇翻根據個 project 去我根據個judging status 去分類咁樣啦，咁咧就會見到究竟邊一個電影節係攞咗啲乜嘢啊？邊一個係 nominees 啊、award winners 啊、finalists 啊之類等等咁樣啦嚇。咁有一啲嘅電影節咧，我就係 withdraw 咗咁樣嘅。咁就withdraw 有各種各樣嘅原因啦。有時就係你參加咗一啲電影節，發覺原來你嗰個資格係唔符合嘅，咁所以就提早 withdraw 去免咗一個不必要嘅麻煩咁樣啦嚇。咁咧就譬如話啦，係啦個judging status，等我睇下可唔可以揾到俾大家睇下先。咦，應該唔止咁少嘅喎。等我去翻第一頁先啦。undesign 咧，即係未有結果咁樣啦。咁咧就judging status 咧，其實如果佢係你已經入咗圍嘅話咧，佢會咧 show 出嚟咧係啦 selected 咁樣咯。咁譬如話呢個 Videogramers 咧就係video art 嘅一個嘅電影節啦。咁你撳落去咧，其實咧原來我當時參加呢個電影節咧個費用咧其實係4蚊美金嘅啫。
咁但係咧好多時你參加呢啲好似唔係好大嘅電影節啦，但係其實咧都會有一定嘅幫助嘅。譬如話以Video Arts 為例啦，咁我呢一個咧其實係一個哥倫比亞嘅電影節嚟嘅。咁參加咗之後咧，你係會被邀請咧。佢入圍咧，只係入圍20條嘅影片嘅啫。咁佢會被邀請咧去可以咧將你嘅作品咧去俾咧波哥大嘅當代美術館收藏嘅。咁你可以選擇捐俾佢或者唔捐俾佢啦嚇。咁如果捐俾佢咧，就會變咗有一間即係講緊1966年成立嘅一間正規嘅美術館咧，去收藏你嘅博物館啊，去收藏你嘅作品咯。咁就呢件事都幾有趣嘅，就係咁樣啦。咁好啦，今日講嘅就係咁多啦。咁有興趣咧，可以去 FilmFury 嗰度睇下啦。咁其實咧，你見到左邊咧，其實佢有分類嘅。譬如話有一啲嘅film 嘅 festival 咧，其實就係好大型嘅。譬如話係可以參加到呢啲啦，Academy Award 啊之類嗰啲咁樣嘅 film festival 嘅。咁但係啲 film festival 咧，通常咧個參賽嘅費用係好貴嘅。譬如話舉例呢一個咁樣啦，咁你就見到咧，其實都要幾十蚊美金咯，就唔係幾蚊㗎啦。咁所以大大小小都有喺度嘅。咁由免費去到甚至幾百蚊嘅參賽費用都有，都會喺度揾到咯。咁大家有興趣可以揾下啦。嗱，譬如話，如果我除咗 Video Arts 之外咧，我亦都有做過 animation， 做過動畫㗎嘛。咁咧動畫咧，你就會見到啦。其實佢都有好多唔同嘅關於動畫嘅電影節嘅。咁大家有興趣可以參加或者去睇下啦。咁好啦，今日嘅介紹係咁多啦。多謝各位。